過年大家最開心係咩啊？施比受更為有福，派利是啊！派利是係好開心嘅，真係噶，啱唔啱啊？我同我啲侄仔侄女外甥約定呢，就一定要見到面，過年嚟拜年，我就會即係派利是俾佢嘅嚇。咁好多嘢準備咗㗎，佢哋結婚我係每個人送個金幣俾佢㗎。即係嗰時真係好彩啊！買咗而家就發咗啦，係嘛？所以各位機會要把握㗎，啱唔啱啊？大家知唔知 AI 嚟緊㗎啦？如果你已經事業有成，經濟計劃已經可以無憂嘅話呢，恭喜你，因為 AI 呢將會令我哋嘅生活更加便利，更加少擔憂嘅嚇，因為佢越嚟越功能越嚟越豐富嘅嚇。咁不過如果你經濟仲未準備好嘅呢，咁你而家唔該唔好再等啦。因為 AI 嚟到咧，將會大洗牌，係嘛？即係各位係追得好快嘅，唔好等啦！即係而家係一個好機會，放眼運動會幫到你。